今日嚟睇呢一套咧係香港業主嘅度假屋嚟嘅，房產面積咧係132平方喎，加埋贈送面積咧，實際使用面積去到150平方嘅。咁我哋首先嚟睇睇我哋依家目前呢個位置哦，佢係一個中高層嘅一個位啦。望翻出嚟咧，係睇翻我哋全個園林嘅一個水景啦、泳池景，呢個位置咧係相當之 beautiful 嘅。首先我哋嚟睇睇呢個大廳嘅一個空間啦。咁佢餐客一體嘅，加埋我哋一個入戶花園嘅贈送咧，面積咧係去到接近有50平方嘅一個使用空間嘅。咁入戶門嘅話咧係響呢邊哦，2梯4戶嘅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稀缺嘅戶型，帶子母門嘅。咁入戶門嘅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目前咧係做咗個雙一至廚房啦，出邊係仲帶咗個生活露台嘅哦。咁我哋繼續入嚟睇翻休息區啊。呢個戶型嘅話咧，仲有一個特大嘅一個賣點嘅。咁佢係有4個房間啦，2個衛生間哦。咁我哋首先入嚟睇翻第一個北向房間先。咁呢個咧要重點介紹下啦，因為2間北向嘅房間咧，佢景觀望翻出去咧，亦都係睇高爾夫球場嘅。咁對面就係睇我哋嘅一個泳池嘅一個房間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亦都係有2間房嘅，北向嘅一間細房啦，亦都係睇高爾夫球場嘅。咁我哋重點要睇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哦。咁佢係帶咗個套間啦，對面嘅話咧係做咗一排嘅衣帽間嘅，整體使用空間嘅話咧接近30幾平方哦。但係呢間屋最大嘅一個賣點咧，亦都係喺我哋嘅主人房後邊。呢邊嘅話咧係送咗一個30平方嘅一個大平台，係私人使用嘅。呢個位置望翻出去嘅話咧，係啱啱好望翻出去我哋成個高爾夫球景啊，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依家業主嘅話咧，開價先係7000零蚊開頭就可以攞低啦。呢一間屋嘅話咧，真係非常之靚嘅。如果你想現場嚟感受下呢套房嘅話，評論區留言俾我。